Hello，大家好，早晨，我係沙朗，我個人咧真係完全未瞓醒啊！今日咁早就要起身跟團出發啦。我個團啊，佢哋喺度等緊我啦已經。今次我哋呢個 trip 咧係由 L Trip 去幫手營運噶，呢個旅行團就係特別企劃啊，好期待啊！因為早上6點鐘我哋集合咗先，因為我喺香港住啦，所以就同大家一齊出發啦。未有呢個 tour 之前，我自己咧都係諗住出發去呢個地方嘅，一早已經 plan 好晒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估唔到 L Trip 咁啱有 contact 我喎，喂，沙朗，你有冇興趣搞個旅行團啊？於是呢個旅行團就誕生啦。出嘅時候真係推得有少少遲嘅，所以可能有啲朋友仔未必搣到時間。咁有啲觀眾好好啊，佢哋本身咧都買咗機票去玩嘅，但係都特登係關西 join 我呢個 tour。咁我哋今日一行連埋我同導遊大概15人啦。咁我哋咁啱咧就有架大巴，坐得好舒服啊！我哋嘅 tour day one 咧唔輕鬆㗎，因為2個半鐘咧直產去名古屋名花之嚟啊！我哋搭我哋嘅巴士咧，中途咧係會停過一啲土產店，大家都可以落車休息下，或者去梳下呢度附近係有啲咩土產嘅。呢度好近三重縣啊，所以連周邊嘅土產都有得賣。有我最中意食嘅意式海老蝦餅，哇！我真係對呢個燒青魚壽司冇乜抵抗力。咁江牛我哋去燕根城都會食到，有牛肉串賣啊呢度。啱啱我哋經過甲賀嗰邊嘅，其實再附近咧就係好近順樂嘅。雖然喺車度食咗少少嘢啊，但係都有少肚餓。啱啱買咗近江牛可樂餅。名花之旅最方便就係由名古屋站出發啦，咁佢個名鐵巴士總站啦，一程過巴士30至40分鐘就到噶啦。哇，已經見到啦，啲燈飾好靚啊！我哋啱啱到咗係傍晚啦，已經見到啦，同埋咧入黑嘅時候會藍調會再嚟。喺入場門口咧，其實已經一陣仙氣喎。入邊我知道有個庭園噶。名花之旅4季都係種植唔同嘅花卉嘅，咁入面咧仲有幾個洋式啦、西式嘅庭園。呢邊幾靚，好有外國風情啊！入面仲有幾間餐廳添。咁冬季咧最重點咧就係睇燈飾啦。咁可以喺呢度咧由傍晚睇到夜晚，食埋個晚飯先至走。入去之前咧必睇呢一個超大型嘅溫室。咁呢一個溫室入邊嘅花卉1年4季都會開放嘅，咁好輕易就可以影到好靚嘅打卡照啦。穿過呢條由燈光同植物組成嘅夢幻酒樓，即係好似走入一個童話世界咁樣啊！呢度係有好浪漫嘅氛圍同埋淡淡嘅花香啊！呢個溫室好大，我中意呢啲垂掉落嚟嘅植物啊，加埋啲燈光啦，真係好夢幻，好靚啊！入邊其實仲有好幾個唔同風格嘅花園啊，有陣時會好似熱帶森林咁。哇！喺呢度食嘢都幾舒服喎，好靚啊個環境，有啲仲竟然有音樂同埋燈光 show 添啊！我最初認識名花之旅呢個地方，就係俾佢嘅秋冬超大型嘅燈光 show 所吸引住噶。呢一條200米長嘅光之走廊，可以話我睇過最靚嘅日本燈飾之一啊！長度好夠啦，望落去咧好似一望無盡咁樣。咁入邊嘅燈飾咧仲係非常之大粒噶，好密集。靚啊，好唯美啊呢度。大家好容易就可以影到一望無盡嘅感覺啦。咁去到出口嘅時候啊，仲會見到另一個園區。哇！前面有個超大劇場啊，好靚啊！聽講話佢每年咧呢度嘅主題都唔同噶，有一年係金字塔，今年咧就大家都好中意嘅富士山啊！招財貓貓，佢側邊嘅熒幕啊，其實都係展示緊日本唔同嘅文化同埋特色。
光顏色上面咧，就用4季去做主題。春夏秋冬我都係4個主題嘅富士山，真係超靚。我身後面呢個咧就係超靚嘅名花之里富士山嘅 LED 燈表演啊！真係好靚，好誇張，係睇相已經夠靚嘅地方，實景一定係更加靚。好靚，係我睇過最靚嘅 LED 表演之一。沿途都係有好多呢啲咁嘅 LED 燈橋，所以一個唔夠嘅話，喺第2個睇都仲得。咦，上面嗰個富士山着燈啊！好搞笑啊！有間日本餐廳，啲簡單嘅晚餐。咁喺園區呢一度咧，其實都有幾間餐廳嘅，有日本嘢啦、意大利嘢啦，仲有個德國嘢啦。輕食少少咧，食梳扒啲都有嘅。依家就喺一間日本餐廳度食緊啦，有刺身 set 啦，有 sukiyaki 啦。咁3000零yen嚟講咧，有4片，唔錯。食完飯出嚟散個步，可以見到咁靚嘅景色啦。咁名花之里係我以前介紹咗好多朋友仔嚟嘅地方，但係我自己係一路都冇嚟。我知呢度好靚，但係今日終於有機會體驗到啦，係真係好值得大家親身用眼去睇啊！因為相機真係影唔到啲燈飾嘅嗰種靚出嚟㗎，唔係好靚啊！其實周圍嘅環境真係好靚、好浪漫啊！如果係兩個人一齊嚟，真係超有 feel 啊！我哋今晚入住嘅係 Hotel Root Inn 呢一隻新嘅系列咧，黑色嘅外牆嗰啲翻新起嗰啲咧，咁就係好四正嘅。咁細嘅格局入邊咧，竟然有埋台凳啦，咁大家可以喺度食埋宵夜啦。呢間係 single room 嚟，好明顯。咁一啲基本嘅嘢呢度都係齊嘅，都係呢啲一體式嘅衛浴噶啦。雖然的的色色啦，但係啲嘢係好齊全嘅。咁呢啲都係過境嘅酒店啊，見到全部都冇衣櫃噶。咁我 tour 第一日咧，點都有少少舟車勞頓啦。咁呢一個系列嘅酒店都幾好嘅，有天然嘅溫泉。咁陣間咧，大家可以落去下面咧浸個靚靚嘅溫泉，休息好一晚啦。我哋就第二日再出發。咁成個行程咧，最大嘅特色就係咧，我哋揀咗好多間溫泉酒店或者溫泉嘅旅館啊。咁我哋第二日嘅行程咧，就會途經祈浮縣同埋福井，再鏟上去富山啊。如果自由行上嚟嘅話，都可以搭到去美濃市火車站，行4分鐘就到啦。不過咧，附近唔算太多嘢參觀啊。特登過嚟嘅話，可能唔太值得。但係我哋跟團就可以 drop 一 drop 呢度啦。到呢個舊美濃車站啊，已經係1999年廢咗站啦。咁而家咧就開放咗，可以免費參觀嘅。呢度就係有3架列車喺度啊！拍晒係全部都係舊式嘅列車，鐵明冰，紅色呢啲好 eye catching 啊！哇，哇，好濃嗰陣，濃濃嘅復古味，呢一度咧真係非常之好影啊！我記得對上一次咧見到呢啲舊式風扇咧，就係喺靜岡嗰啲列車。可唔可以扮車長啊？我覺得你好似喎，你有嗰種氣勢。哇，好有型！
從來咧都未試過坐喺車長室嘅，大家就可以親身體驗下。不過呢度嘅車長室咧，真係要好瘦先可以坐到啊！得公公，開車。雖然呢度地方唔大，只得3架列車，但係真係太好影啦！大家都影得好開心啊！自由行嘅朋友可以考慮再搭45分鐘嘅火車去到郡上八幡車站。講起祈浮縣，可能大家只係記得白川鄉啦、高山，但係大家有所不知嘅就係原來祈浮縣啦係一個食物模型嘅重鎮啊！全日本有80至90% 嘅食物模型啦都喺呢度製作。大家成日見到呢一啲喺餐廳入邊嘅食物模型，或者係啲餐廳外面嘅大型嘅 decoration 啦，呢一度咧佢係可以展示俾你睇佢哋係點樣製作嘅。咁嗰度咧就有個小型嘅工作坊啦，咁就係有師傅1對1咁樣教你點樣去製作。啱啱見到個切生菜，好搞笑。哦，食物模型，我覺得喺日本嚟講係一個超偉大嘅一個發明，同埋佢哋真係好叻，係可以整到非常之真啊，令到我哋作為食客咧就可以提升食慾啊。basic 嘅食物模型啦，佢會教你整一啲好似啱啱啲天婦羅啊，咁炸蝦點樣幫個蝦上個蝦身啊，即係好中意食嘅月前蟹，好栩栩如生。我覺得我應該買一隻翻去咯。依家夾公仔好興夾食物模型啊，而喺呢度咧就可以自由選擇。不過咧唔好睇少呢啲食物模型啊，其實佢都唔平噶，10000 yen，即係買塊真嘅牛實戶牛放喺度都冇咁貴。好多場景可以俾大家影相。即係太耐冇跟團啦，但我發現依家團咧其實同以前咧真係爭好遠啊！以前就係導遊停低啦，會講解好多好詳細嘅資料，但係依家咧就大部分嘅時候咧會喺車上面講解，落車嘅時候咧就大家就可以自由活動、自由影相、打卡，睇你中意睇嘅嘢。咁好似我哋啱啱參觀完個食物模型啦，自由參觀啦，之後咧就可以大家可以周圍去行下睇下呢度嘅建築啊，原來個城鎮係咁樣嘅喎，咁個成個自由度其實係高咗好多嘅，比以前跟團。可惜今次祈浮縣唔係重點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可以去埋佢嘅天空之城，真係好靚噶。同埋佢嘅城下町同樣係名水之鄉，自駕遊嘅朋友仲可以去埋附近嘅莫內之池，都係好近噶。咁另一個郡上八幡必去嘅咧就係長良村鐵道啊，我覺得係祈浮縣係最有特色嘅火車嚟嘅，而且成個車站咧都係好復古、好靚嘅。咁佢個車身咧係2節嘅復古小車卡，好老舊嘅風扇啦，好似翻到去昭和時期咁樣啦。長良村鐵道，不過呢架火車越嚟越紅啊，要搭都唔容易，好似我哋呢日咁啊，一上車咧已經滿晒人啦。程火車圍繞住田園鄉郊嘅景色同埋清澈嘅長良村。雖然依家日本嘅紅葉咧係好難預測，我哋呢一日都見唔到紅葉，不過咧呢個環境底下都真係好舒服。咁如果大家有機會嘅話，可以試下搭佢嘅觀光列車啦，唔同季節都有運行噶。咁啊，4季嘅景色都係非常之靚，可以喺上面食埋 lunch 添。去搭住呢個特色嘅懷舊鐵道，原來都可以戳印噶呢度。今日嘅午餐係食燒肉。呢日我哋團餐就喺呢間翻新咗嘅餐廳度食飛驒牛啊！咁入邊個景觀都唔錯噶，環境真係好靚，可以睇到出面嘅長良村啦，落地玻璃。你可以食嘢啦。團餐包咗飛驒牛同埋燒雞，如果大家唔夠嘅話咧，仲可以追加價。哇！
又未至於入口即溶，但係啲咬口幾香濃，肉味都。反而太肥我唔中意食咯，太肥食會好容易好滯，係啊。係好好啊！咁喺長途車程當中咧，其實都會有啲位俾大家捉一捉，落車影下相，因為見到一啲靚景位，好似呢個九頭龍湖啊，係近住我哋之前去食福仔食蟹嘅地方啊，都可以影一影相嘅。呢個係一個小小嘅停車站啦，但係呢度嘅景色咧都真係好靚啊！其實每逢秋天啦，呢度嘅景色係好靚噶，但係可惜今年嘅秋天真係太難捕捉啦，只係見到少量嘅紅葉。有時最靚位置咧就唔一定係個景點嘅，有陣時沿途揸車經過可以停到嘅地方咧，都盡量停。唔自駕嘅話，團都有呢個好處嘅，導遊會幫你揾嘅呢一點就會。靚喎！中途站休息下先。鴨壽司啊，津譽鴨壽司估唔到呢度有，點解名產？係啊，白蝦正，我都想買。喺中途站見到我最愛嘅津譽棒壽司啦，熒光魷魚，仲有富山黑拉麵，即係去到富山啦。富山縣有個地方一路都好想去嘅，佢被譽為日本列島嘅最後一個秘境，就係大木溫泉附近嘅莊川峽。冬天嚟仲正，最近天氣咧好難就啊，忽冷忽熱咁，未轉晒紅葉噶。要嚟呢度咧都有啲吊腳噶，最近都要去到高崗站啊，搭個零鐘車啦，先會到小木站噶。小木站咧就係上船嘅地方啦，先可以再去到大木溫泉嘅。由小木港出發啦，有分大木溫泉嘅航線啦，同埋我哋呢一條去到長崎橋嘅周遊航線。係一個25分鐘嘅遊船，咁啊駛到長崎橋咧就會翻轉頭噶啦。莊川峽係由飛驒峽谷一路開出嚟嘅 V 型山谷，湖水綠到好似翡翠咁，再加埋崖邊嘅龍蔭。遊船嘅時候穿過鬱鬱蔥蔥嘅崖壁，兩邊都幾乎係垂直90度噶。咁啊，因為呢一度嘅峽谷太深太斜，所以喺60年代日本政府都放棄喺呢度興建鐵路或者高速公路噶。依家仲見到依稀有啲公路，但係其實再入嘅地方只係可以靠水路，再入嘅地方甚至連手機息路都冇噶。所以呢度又被稱為被現代交通遺忘嘅地方。我哋今次呢個 tour 唔係以富山為主啊，所以呢度咧只可以點到即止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不妨可以搭大木溫泉線啊，深入遊覽呢個地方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啲咁寧靜嘅秘境嘅話，咁我覺得入邊嘅大木溫泉咧應該好適合你。我都好想試下喺嗰度飛航拍。係間翻新嘅酒店啊，始終依家都係喺山區啊吓，目擊情報係有嘅。依家我哋入住嘅呢間酒店咧喺富山嘅山上面嘅，可以話係咧特別寧靜，但係應有嘅嘢咧都有，例如有紀念品店啦，咁當然啦，仲有一浸溫泉添。咁啊，呢一度入到嚟啦，衣櫃啦，咁都係有基本嘅配置嘅，可以自己煲水有 Keto 啦，但係雪櫃就冇嘢飲噶啦。附近都係冇乜嘢食嘅，其實呢度，因為呢度係一個深山嚟嘅，企理咯，我只可以講，因為佢啲配備咧就一定係夠少少嘅，有body lotion加分，因為最近我啲手已經甩晒皮啦，好辛苦啊。床啦，其實間房係非常非常之闊落嘅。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咧，住呢一啲就係會開心啲。今次我哋就入住啦麗波市嘅一間度假酒店，呢間就係麥 Q 旗下嘅酒店啊。咁有少少翻新過，下面嘅餐廳咧就係翻新咗。今晚咧我哋會喺度食晚餐嘅，咁晚餐就係非常之豐富嘅自助餐。我啱啱見到啲嘢食真係好豐富。靚甜蝦啊！之前我就問 Toby 啦，我哋個導遊啦，使唔使食定啲刺身啊？我驚全程都冇乜刺身食。哇！我呢度大量啦，鴨壽司都可以試下啦，津鴨，蟹湯出菜啊，各方面咧，我覺得佢都做得幾好，幾快呢度。
絲魚大根啊，呢啲炸白蝦任食，黐線真係呢度。熟食啦，熟食嘅選擇都好多嘅。鮮即製嘅嘢食啦，咁都有客做嘅，呢度係即食嘅湯麵啊，自己淥啦。有新鮮製嘅泡芙啊，好吸引，好吸引。始終酒店咧都係大型嘅連鎖品牌啦，所以嘢食方面咧係一啲都唔會差㗎。但係最正就係咧，呢度有個好大嘅buffet場啦，同埋所有食材咧都係嚟自富山灣嘅，即係你哋中意食嗰啲蝦啊、吞拿魚啊、絲魚啊嗰啲，全部都係任食嘅。仲有啲白昆布咧，平時咪要買土產一包包咁買嘅，呢度係任筆嘅，你中意食幾多都得。白昆布嘅蟹味噌啦，仲有呢啲全部都係當地嘅食材啊，但係任食嘅喎，呢間酒店度。青魚再加昆布呢個係比較少食到啊，香港冇啊。個紀念品店咧都有少少手信賣嘅，富山灣嘅土產白蝦。昆布小箱喎，呢個魚絲分製嘅乾織物。咁啊，今日非常之開心，其實同團友分享咗好多關於咧點解有呢個 channel 啦，咁我係負責做啲乜嘢㗎啦，我正職係啲乜嘢啦，咁我平時嘅做拍 YouTube 嘅一啲辛酸同秘事，今日大家都見到我喺度工作。最有趣嘅就係我分享咗個驚天大秘密，係啦，咁就係我哋團友先會有嘅，團友限定。好多朋友都有 DM 我今次呢個團就請唔到假，又或者係買咗機票，咁問我會唔會有再有下一團啦？唔知會唔會再有下一次，因為我本身請假都難啲，咁同埋自己本身工作有啲繁忙啦。今次都係非常之機緣巧合啊！咁係有 L Trip 嘅邀請，同埋我本身真係規劃咗一條路線，係玩一啲比較山卡拉嘅地方咧，先有呢一個團嘅啫。咁雖然呢個團咧中間都有啲比較知名嘅景點，咁但係即係點講咧？但係有好多地方其實都真係好難去，好似我哋今日嘅大木溫泉。大木溫泉本身喺富山咧，仲要再搭都幾耐車先可以到嘅。係一個非常之寧靜嘅村峽，咁啊雖然今日天氣唔係太好啦，同埋未有紅葉啦，但係我覺得唔同嘅天氣咧係有唔同感覺嘅，學識欣賞每一日嘅天氣係非常之緊要。中意我嘅片嘅朋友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如果大家都真係好想我出團嘅話，不如喺下面個 CM 嗰度留言講俾我聽，你想去邊度，想沙朗去帶你去邊度咁樣啦。好啦，拜拜。